又話要冰肉喎，咩叫冰肉咧？老細冰肉啊，玻璃腩啊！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叻仔煮飯仔嘅時候啦。咁今集煮嘅就係充滿住家常風味、簡單野味又好餸飯嘅蝦醬豆卜蒸豬肉。咁如果想蒸得爽口鮮味，又唔會話太鹹，豆卜又零舍好味嘅話呢，就記得留心聽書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啱你口味，唔會太鹹，夠晒好味方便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大家又多一款簡單又開胃嘅菜式選擇啦。落翻少少熟油落去啦，咁啊會更加之有油水啊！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要整爽口、肥瘦適中、夠香口嘅豬肉，但係又唔太識揀嘅話呢，最好嘅方法梗係問候下信譽、品質同埋工價都非一般咁好嘅老闆或者師傅們啦。咁我哋一齊聽下師傅改咗啲乜嘢好嘅部位俾我哋啦。蒸蝦醬蒸豬肉喎，呢度又話要冰肉喎，咩叫冰肉咧？老細冰肉啊，玻璃腩啊！玻璃腩啊，個名咁靚嘅，都係你識食喎嚇。玻璃肉係啦，不過嗰啲又比較搶手，而家就冇晒啦，啲人食得少少嘅啫。係啊，起嚿呢啲玻璃腩俾你蒸，係啊，好啊，玻璃腩，係啦，即係就唔同五花腩嘅。係啦，咁多嚟。哦，哇！啲五花腩，哇，哇！好靚喎，真係喎，呢個真係要揾路上開，係啊，要揾路上開。呢個排骨腩啊，呢個最靚。呢隻冇咁肥咯，係，正。哇，好有油光啊！得，成嚿都得。唔好，中間開多好，容易冇啊嘛，大佬。唔該晒。呢個邊嚿啊？兩嚿都靚。兩個好靚喎，你中意邊嚿啊？兩嚿都有隻蛋嚿啦。呢嚿，即係邊個？係咯。呢嚿靚啲，又大嚿啲。咁靚嗰嚿就49啦，好嗎？好，唔該。起皮點燒冇啊？起皮。起皮啊！使唔使幫你切開兩三條啊？翻去自己切。幫自己切。唔該。好 ，thank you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今集呢，我哋煮呢個蝦醬豬肉呢，最主要都係買齊呢3樣材料嘅啫，蝦醬啦、豆卜啦，同埋呢件五花腩又好，冰肉也好啦。咁啊，視乎翻你自己中唔中意。嗱，選材相當之咁緊要啦。咁你買梅頭蒸都冇所謂嘅，但係梅頭呢，永遠都做唔到呢啲效果咯。嗱，好似千層肉咁啦，又有啲肥，又有啲瘦。咁啊，唔會話過分地肥，咁啊 very good 啦！呢件真係非常之靚嘅一件豬肉。嗱，新鮮豬肉咧，先至會食到去有些少質感啦，即係有啲咬口啦，唔會話蒸出嚟好過分地多水嘅，同埋咧咬落去啲肉質咧有啲彈牙嘅。咁呢啲咧就係選材嘅重要性啦。嗱，咁我哋翻到嚟就揾啲鹽啦，散完佢，你見我已經喺度隔緊水噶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咧切咗佢先。咁切親呢啲豬肉咧，一般嚟講，我哋都會去揀一個叫翼紋切啦。咁你咩點先為之翼紋咧？嗱，你見到佢呢啲直紋嚟嘅，咁我哋咪要打翻橫咁向住呢邊咯。嗱，咁啊，我求其嘅啫。其實咧有啲位咧，你好難去跟得咁足啊，咩直啊，咩橫嘅。咁我哋求其就翻自己個厚薄，預翻嗰條數咧，蒸熟咗之後，佢會縮咗大概係1/3、1/4咁上下啦。嗱，咁我哋攞翻啲片裝，最緊要咧就係叫做闊闊地咯，我自己中意啫。嗱，咁我就藍啲就個角度啊。咁如果你直切嘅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切。咁你會見到佢咧一改出嚟，會好窄嘅，同埋咧高比較多啊，係嘛？所以有啲位我哋安全啲嘅，我哋咪向外咁切啊。咁件肉咧自然會闊啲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有心機啲嘅，咪向內咁切咯，即係向翻呢邊咁去片咯。片闊身些少，我覺得有着數啲嘅。如果你件肉好高身好厚嘅，
咁我哋索性咧就咁直切。咁啊厚度咧唔使話太薄嘅，大概係5mm 到6mm 咁上下都 OK 嘅。咁樣直切咧，你就會好切好多噶啦。再唔係咧，你想佢再好切啲咧，不妨咧就紮住佢，定咗型咧，擺喺個冰箱度，雪一雪硬佢咧，佢會更加好切，切到咧件件都差唔多樣嘅可以。OK， 嗱咁啊最緊要就自己就係最好嘅方法啦。大致上切好晒咁上下嘅薄片之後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就要開始要醃呢個豬肉啦。咁醃豬肉咧，我哋好得意嘅，我哋落翻啲生粉落去，咁啊1-2茶匙咁上下啦。嗱，咁我哋去揦一揦佢。咁點解會唔落水啊？唔落剩，直接落啲生粉落去封佢咧？主要就係想保留呢啲肉汁嘅啫，係啊。咁同埋我哋咧就可以鬆下佢啦，令到佢啲肉咧會鬆弛啲嘅，索咗啲生粉。咁我哋大概咧就按摩到佢有少少輕微嘅黏手咧就 OK， 好快嘅啫，大概係2分鐘都唔使啊，分零鐘已經開始有啲黏黏地嘅跡象。咁佢已經食咗啲粉入去嘅啦。一邊鬆緊肉咧，一邊我哋要準備翻個汁俾佢先得嘅。咁但係咧汁嚟講，我哋啲配料未切噶嘛。咁最緊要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就係要有薑絲啦，同埋蒜。咁你想佢更加之香嘅，不妨咧就落埋有個紅葱落去，會更加香。不過有時我覺得咧，就未必下下都落到咁鹹咯啲味。其實你有薑啊、蒜呢兩味嘢咧，已經 OK 好正㗎啦。薑我中意食多啲嘅，俾多丁咁多佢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呢啲蒜肉啦，呢度3粒，咁啊多啲蒜就會香身啲咁樣樣咯。嗱，你見到啦，見到有啲好嘢喺度啦。咁有時見到啲蒜啊有少少芽嘅，我哋一般咧都唔好要啦，所以我哋由得佢抌咗佢先。又有少少綠色嘅咧，嗱輕輕搓少少，攞翻少少嘅蒜味。之後咧，你想佢冇咁寡嘅，不妨切幾粒嗰啲指天椒落去，攞翻少少嘅辣味。咁順手啦，我就一定要有些少葱嘅。咁啊，切葱嘅時候咧，有啲嘢要注意嘅咧，就係唔好話切到咁幼。我哋咧切翻啲粗少少嘅葱粒落去，咁樣咧，我哋一陣咧蘸油嘅時候咧，會更加之香咁樣樣。如果你切得太過幼咧，一嚟個色咧做落去嘅時候冇咁靚，二嚟咧佢啲葱食落去咧又食唔到嗰個口感。咁我哋嘅配菜已經切好晒啦，所以蒸嘢真係相當之咁好，方便啊嘛。咁我哋夾埋個醬先。嚟到混醬嘅時候，我哋先準備一個兜仔同埋2隻匙羹啦，一個嘢嚟撈，一個咧就要嚟滗一啲好乾爽嘅嘢。如果你隻匙羹一濕咧，懟咗落去啲蝦醬度咧，好容易壞。嗱，蝦醬隻牌子唔同，咁我呢隻係乜益啊，乜益牌，乜益牌係啦，最緊要買啲細啱啲嘅，因為咧好容易會發毛啊咁樣樣。咁我哋呢個咧係小茶羹啦，我哋落2個匙羹落去，咁啊記得咧盡可能唔好鬥水，一陣先洗翻佢啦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稍為咧落翻少少嘅豉油落去。係啦，雖然咧個蝦醬有啲鹹啊，但係少少嘅豉油咧，即係生抽咧，可以吊起一啲嘅鮮味嘅，咁啊少少好啦。之後咧，蝦醬已經叫做好容易撈稀啊。不過我哋想佢更加之均勻咧，落翻少少花雕落去啦，或者係玫瑰露啦。我呢支花雕嚟嘅，係啊，落翻少少，咁佢咧更加容易係可以開得佢更加之稀，咁醃起嚟會更加之均勻啦。嗱，咁啊蝦醬最大嘅敵人咧就係鹹啊，所以我哋咧老虎蟹都要落翻些少糖，大概係2-3匙左右嘅啫，視乎翻你個味道啦，即係你個啱嘢蝦醬有幾鹹。咁之後咧，逢係豬例牌落翻少少嘅胡椒粉，咁啊少少 OK， 辟下一啲嘅豬味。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撈咗個汁先，因為咧蝦醬你見到佢咧好容易會黐喺個底度嘅。如果你用蝦膏得，但係蝦膏咧最好就要鏟一鏟佢啦，即係喺個爐頭度開咗佢先，就會容易啲混出嗱。所以我哋一定要醬還醬撈，就豬肉還豬肉醃，咁樣咧個醃底咧就會更加之均勻嗱。順手落翻部分嘅薑落去，咁你有薑蓉梗係好啦，咁冇薑蓉嘅就落埋落去，咁啊算啦，我落埋落去啦。係啦，咁我呢啲咧留翻擺個面嗰度嘅 ，OK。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醃埋啲豬啊。
咁原來呢隻匙羹咧都多餘咗，咁啊因為咧我已經準備咗對手套去招呼佢，咁我好怕呢啲汁咧或者啲豬油膏咧喺隻手度咧好難洗啊。跟住之後我哋就去揦一揦佢。咁醃嘅時間要幾耐咧？基本上我哋呢啲切咗呢啲薄片嘅豬肉咧，咁啊醃佢1個鐘頭左右咧，基本上就已經夠晒入味㗎啦。咁如果你想做得更加好嘅，更加多汁食下嘅，咁你可以打翻隻蛋白落去咁樣咯。不過我哋呢啲貪方便咧，就唔加落去啦。最後啦，我哋稍為咧落翻啲生油落去，咁啊封一封佢，落多些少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件豬肉咧啲生油都包得冚佢，咁蒸出嚟咧就會更加之靚身啦、滑口啦，同埋醃佢嘅時候咧更加能夠係封住佢啲味喺裏邊醃嘅。所以生油嘅角色都幾緊要下。一邊醃豬肉，一邊咧我哋就處理埋呢啲好好味嘅豆卜啦。咁處理豆卜咧好緊要嘅，好多師傅咧一個鏡頭一影咧都唔會教大家點樣處理啲豆卜，咁啊忽略咗佢咯。但係我覺得豆卜好唔好食咧，取決於佢嗰陣油益味。咁油益味我哋一定要處理下嘅。嗱，好簡單啦，揾啲熱水拖一拖佢。嗱，咁你已經即刻咧已經係散發住一啲油出嚟嘅。咁我哋咧好啲嘅揾過呢啲格西仔一壓佢，咁啊令到佢有啲油益味咧充分咁樣走出嚟。所以好似我哋煲湯咁，點解成日都要揾啲暖水嚟去一去啲油啊咁樣？凍水倒落去嘅就凝固噶嘛。咁只要你用熱水啊、暖水咧，咁佢啲油益味咧先至可以離開到啦，幾誇張！咁啊，起碼呢個動作咧做幾多次咧？2次到3次到啦。咁你啲油益味咧就冇晒，你啲豆卜咧就突然間新鮮咗好多噶啦。咁如果你喺街邊食有啲豆卜咧硬硬地啊、深黃色啊，有陣油味咧，嗰啲就真係麻麻地啊。嗱，咁我哋洗咗佢2次，都仲會有啲油喺度嘅。所以豆卜我覺得咧一定要走佢2次水，壓翻清晒佢，咁我哋呢啲豆卜先至好食噶。隔晒啲水，當然咧就倒翻佢出嚟，我哋咧就可以排住佢，咁啊好方便啦。嗱，呢個5蚊就買到8粒，所以而家啲豆卜啊咩都價值不菲噶。嗱，就咁一刀過，咁啊又慳水慳力，啲豆卜又更加好食咁啊！好快脆就已經差唔多醃咗1個鐘啦。咁樣咧，我哋會見到咧，其實就我喺雪櫃嗰度去擺啦，你唔會話見到好多水分嘅。OK，嗱，呢就係新鮮嘅豬肉，急凍豬肉啊，一解凍咧就好多水噶啦。嗱，隨即咧我哋就要上碟咯。咁啊，又係用翻我最中意嘅碟啊！呢一個碟咧有咩好處咧？傳熱快，係啦，不過散熱亦都快。咁啊，個好處就係會更加之均勻嘅個火力，係啊，所以如果我哋屋企用唔係話攞嚟做 show 啊表演嘅話，其實用呢啲鋼碟咧真係相當之咁好嘅。嗱，咁我哋落呢啲豆卜咧，你想去做得更加之好咧，我哋就反開佢嚟去墊底，等到啲豬肉咧就吸下啲味道落去啲豆卜度。咁我哋留翻咧少少，咁我想留翻8個，好好睇睇啊嘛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埋呢啲豬肉落去啦。咁同埋有啲網友咧就問啦，呢個碟喺邊度買啊？咁我都係喺嗰啲臨時家品店度買嘅，比較難買到啲嘅。咁啊，得閒經過開一啲臨時檔攤就自己睇下啦。嗱，我哋放落去嘅時候咧，最緊要係咩咧？均勻啲，唔好話俾佢層層疊啊咁樣，疊起咗咧個火力咧就唔同啲。不過如果你用我呢啲不鏽鋼碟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啲火力均勻同埋夠快啦都係。咁喺面頭咧，我哋就放翻些少均勻嘅薑絲落去啦。咁蒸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翻一啲薑嘅味道喺上面。再之後啦，我哋就攞翻剛才嘅呢啲豆卜，咁啊又均勻啲。我哋倒翻轉嚟擺咧，個樣靚啲喎。係啊，咁樣樣。咁而家嘅時間咧，啱啱好就54分鐘。咁蒸得呢啲豬肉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啲水量夠啦，火力又要夠大啦，同埋我哋唔需要話去將佢包保鮮紙嘅，因為咧我哋有翻些少水分嚟去食咧，會好餸飯啲，我中意多汁啲。OK， 嗱咁啊滾翻起佢咧，我哋就可以較大概係12分鐘咁上下啦。
係啦，因為我哋用不鏽鋼碟咧係特別快㗎傳熱。咁如果你用瓦碟嘅，咁你咪預鬆啲咯。咁啊大概係14-15分鐘。正常嚟講，咁嘅份量唔係話層碟嘅話，15分鐘一定得㗎啦。咁我哋一陣睇下咩環境啦。好啦，話都冇咁快，12分鐘已過。我呢邊咧已經準備咗啲熟油啦，即刻咧而家聞到好香好香嘅蝦醬味道㗎啦。開嚟望下咯喎，哇，香到不得之了啊！嗱，大家望到咧，我哋嗰啲如果唔落保鮮紙咧，就會有少少嘅水分啦，都唔算話太過分地多嘅。我就覺得啱啱好咯。如果大家想乾水啲嘅，記得冚翻張保鮮紙就 OK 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咧，由於我哋有啲落咗少少生油落去封咧，佢係會有啲令面嘅。其實有啲時候咧，你會見到有啲師傅冇落咧，佢就冇咁靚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補翻少少色落去啊！即刻成個餸菜咧生猛好多啊！係啊，所以粗嘅葱粒就有呢個好處啊！咁我哋之後咧，俾埋佢啦，唔好客氣啊！我聞到都好想食啊！之後咧落翻少少熟油落去啦，咁啊會更加之有油水啊！咁啊，我哋喺呢一度咧已經係完成咗呢一個蝦醬豆卜蒸豬肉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呢一個餸嘅話咧，記得俾我 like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我哋幾時咧都有啲咁簡單啦，又唔使咁複雜，一蒸就搞掂嘅一個好味餸菜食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香到咧真係成個廚房都不得了。喂，我哋望下啲油水咧，其實真係啱啱好。咁啊，最緊要買啲靚嘅豬肉啦，揾翻我哋相熟嘅豬肉哥哥啦，幫下手咁啊，會揀啲靚嘢俾你食啊。睇唔睇到咧？一個感覺咧就係佢係會震騰騰。你喺街邊食嗰啲咧係軟奶奶，唔會有呢個回彈嘅感覺㗎。食翻啖先，有一啲爽爽地嘅口感，蝦醬味唔會話太過鹹，我中意咁樣啦。仲有啲好正嘅豆卜，我都好中意食豆卜㗎。